關於內心矛盾呢件事，用一句說話總結就係正常嘅。當你想做一件事而內心有唔同意見打晒棘，我要現實啲揾工，要人工高福利好，我想追夢啊，我想旅居啊，衰咗點算呢？諗法多到好似個人裂開嘅時候，唔需要覺得自己奇怪或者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係咪癲咗啊？其他人一定唔會好似我咁啦，因為連心理學家好似呢本書嘅作者咁，佢都會有心理矛盾嘅時候。點解會有內心矛盾呢？我哋自細就喺唔同嘅地方學到唔同嘅價值觀，阿爸阿媽、學校、朋友、睇戲，價值觀撈埋一齊，令到我哋嘅諗法有矛盾，係一啲都唔出奇嘅。好似將唔同嘅醬料溝落一杯飲品度，味道一定好複雜。點樣處理呢啲複雜嘅內心矛盾呢？做咗先。矛盾即係迷茫，迷茫即係唔知自己想點，而唔知自己想點就係因為冇數據、冇經驗、冇參考資料去幫自己做適合自己嘅決定。只要做咗先，行動就會有結果，睇到結果就會知道自己中意定係唔中意。即係好似未聞過榴蓮咁樣，點知自己中唔中意榴蓮呢？所以行動越多，累積嘅經驗同數據越多，就越唔會矛盾同迷茫。總結嚟講，管理內心嘅重點就係有矛盾係正常嘅，唔需要逼自己內心一致，唔好逼自己一定要揾一個標準嘅答案。要學識呢個世界有啲嘢就係冇答案，就係要用自己嘅勇氣創造答案。